錄完記得 send 翻俾我。最後一日返學，我哋朝早去食校服。我哋要睇阿基連喊個樣。而家係8點10分啦，已經喊到咁樣。係啊，8點10分啦。8點10分你就喊啦，咁我就可以喊成點啊？你老母未喊嘅時候，佢就會溶咗成個人。我已經喊到咁點算I already gave my best, and I have no regret at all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張欣娜。而家由我揸機，我哋記錄一下我哋嘅小息時間。Hi， 呢位係 Sophie， Hello， 呢個 Cheryl。呢個唔係 Siri 嘅咩？係啊，我嘅。但係德國部機。我收咗。記得啊，我係同 Siri 同房啊，德國同房嗰個。而家我哋全班都喺度寫緊校服，望下。我哋班房難得咁靜，係咪？我應該要坐基連位，我上堂去佔領佢位置。OK， 好啊，你上堂。Hello， 各位大家好。你永遠都係呢個開場。我 IG 唔係 Hazel， 我 IG 係 Hazel Choi _0731，唔係 Hazel。如果揾唔到可以打翻 Hazel Choi。咁樣咯，咁但係譬如幅單咁湊唔齊咧，我覺得係會逼大家嘅，咁所以你一開嘅時候就會見到我嘅已經好接近㗎啦，咁樣樣。哦，係我哋寫過嘅嘢啊！呢個係我哋嘅 DSE timetable，有我哋嘅 number 㗎。你哋考 speaking 開始一路去到4月30號考 econ， 嗰部嘅 schedule 喺晒度㗎啦。咁樣樣咧，入邊你都會見到有一張，我同你一樣嘅 promise 喎，你嘅期望，我喺中學嘅時候都叫你寫多次嘅，你期望攞啲乜嘢 level 咧？咁樣樣，勁有心思喎，大家。咁樣我送俾大家嘅禮物咧，咁大家都已經手頭上攞到啦。咁我今年揀俾大家嘅禮物咧，就會係一隻嘅陀錶嚟嘅。咁樣樣揀嘅時候，當然啦，錶係我想大家講其實時間咧係好公平嘅，但係時間都係好珍貴。咁你哋咧要睇住個時間啦，去到安排你哋自己嘅時間。呢個咧就係今年嘅禮物。我揀咗好耐，就係生命樹嚟嘅。生命樹啊！我哋追趕住時間。先啦，同學再見。蕭老師再見，多謝蕭老師教導。不捨嘅面孔㗎，係好唔捨得啲同學啦，捨得呢啲老師。我喊到傻咗啊！還好。老師咧都有唔同嘅小禮物啊。咁樣喺度喊，都唔知佢我已經喊完啦，出校居然喊緊。而家我主場啊！而家我主場，我哋靚女頭先嗰啲好醜樣啊！我哋換咗我哋件校服，我哋4點幾影到6點9，攰死我！歡迎嚟到我哋嘅 party room 啊！而家打緊麻雀啊！我已經10世冇打麻雀啦！我哋睇下先有咩牌。咁核突嘅。我打牌唔叻㗎，但係我真係要玩。I go to school by unicorn. Easy. I swim. I fly. I 黐咗線你條。仲出佢 attack by unicorn。What can I help you, bro?